咁上次就話將 Satir 嗰篇文咧，叫大家翻去，如果你再重新睇下，覺得佢講嘅嘢有冇邊啲地方你覺得值得改寫一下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佢呢度講緊嘅係真係一個樂觀嘅佢嚟嘅嚇，即係佢好正面覺得我哋人可以重新選擇過，可以放低近時嗰啲嘢咁。咁我就對佢又愛又恨嘅。咁我會覺得有啲人真係覺得俾佢嘅過去咧綁死咗嘅，即係好似擺脫唔到咁樣。咁所以佢話我哋可以，譬如近時嗰啲嘢係你因為咗生存，你迫於無奈要咁樣做咧。咁過去咗嘅，譬如你要自我防衛啊，或者習慣咗俾人批評，你要即係豎起個即係槓要對住人啊咁樣嗰啲咧。咁即係為咗生存，你係咁樣做係 OK 嘅。但係而家個世界唔同咗。係一個新嘅環境，同埋個環境唔係咁恐怖，咁我仲需唔需要 keep 住嗰啲嘢，以致我同人保持一個唔係咁健康嘅距離呢？咁樣，咁佢係想我哋有個重新選擇嘅機會嘅，咁呢部分係好嘅。只不過我就話有時我哋並唔係想象中話選擇就選擇到咁樣嘅。咁同埋有啲嘢你想，譬如呢度呢一版嚇，即係我能夠除掉一些不再合適的，即係咪真係搣得甩咧？有啲嘢。有啲嘢唔係咁容易搣得甩嚇，咁再創造咁其實創造到真係好嘅嚇。咁我諗頭先大家都對佢好有自信，能夠駕馭我自己咁樣。其實應該我哋人生揸車就容易，個軚盤嘅駕馭就容易啲。駕馭自己有時真係唔係咁容易。其實有時係即係我哋唔係咁有能力可以駕馭嚇。咁呢度佢一點一滴。好似講到咧，因為我自己選擇，咁所以咧我就可以全然咁樣去擁抱自己咁樣部分啦。咁不過呢個同個現實咧又有少少距離嘅。呢個世界上好多嘢係唔係我哋選擇嘅嚇，人哋為我選嘅嚇。或者我嚟呢個世界上，其實好多人如果佢好悲觀啊、厭世啊，咁佢都覺得係我父母帶我嚟呢個世界，我冇得揀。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話其實如果用存在主義嘅講法咧 ，given， 即係話人生裏邊好多嘢係 given 嘅，係上天賜予嘅，你就喺呢個時空㗎啦咁。但係即係我哋高位肥瘦啊，我係中國人啊，呢啲係 given 冇得改嘅嚇。咁我哋就要接受呢啲 given 嘅嘢咁樣嚇。咁我諗呢個世界上冇一個人完全像我。咁係咪冇人像我就可以成為一個基礎，話我可以愛自己啊、擁抱自己咁其實有啲人就係覺得我就生得太醜樣咯，冇人像我，但係我冇人好似我咁醜啊，明唔明我意思啊？咁呢個咁嘅我係咪我就能夠去善待啊？要乜嘢咧咁樣？咁所以其實我係傾向佢擺咗佢比較樂觀嘅一面。咁不過我重複講就話，我哋好多時係傾向咗悲觀，咁所以佢有樂觀嘅提醒咧，其實都係好嘅，但係又唔好即係矯枉過正，都要即係擁抱翻我哋自己嘅限制啊，我哋嘅軟弱啊咁樣嚇。其實喺人際關係裏邊咧，做真我咧真係唔係太容易嘅。咁我哋可唔可以成日都好真情流露啊？好俾自己呢個我俾人知道了解啊咁樣嚇。咁所以我就有本經典嘅書咧，都要提一提佢提出嗰個嘅説法。佢話為什麼不敢告訴你我是誰？呢個書名嚟嘅咁樣。喺佢裏邊咧，佢有提過咧，我哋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咧，其實有好多個 level 嘅，即係5、4、3、2、1咁啊。5就係一啲陳腔濫調嘅對話，就好似明明你同嗰個人都係坐緊巴士咁，你一上到車見到佢，搭巴士啊可咁嗰啲啦，即係根本係完全冇意思嘅，即係大家都知嘅咁樣，係一個打開話題嘅説法咁樣嘅啫咁。咁啊，第4級咧就係講下其他人嘅嘢咯，即係邊個人好搞笑啊，講一啲八卦嘢啊、閒話咁樣啦。第3級咧，咁我諗呢個講自己嘅諗法同埋判斷咧，其實都要 take risk 嘅，係嘛？嗱，如果你喺公司啊或者喺教會團契咧，咪有時候我哋都要喺小組分享啊、討論啊咁樣啦。咁有時都要講下你嘅睇法嘅。咁其實有冇邊個係第一個就講㗎啦？定係你擺到自己最尾先講，聽安全少少，聽一聽其他人個説法先咁樣啊。咁啊，或者有啲人可以同你相近，但係講出嚟原來俾人砌嘅，咁你可能就要收都未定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咁樣嘅挑戰啦嚇，即係講到自己嘅睇法、判斷，
即係而又即係心安理得嘅咁樣。第二級咧就係分享，即係深入少少啦，即係情緒啊、感受啊、最近嘅經歷啊等等嚇。咁我唔知即係大家覺得喺教會嘅圈子容唔容易做到第二級啊？都 OK 嗬啊！咁有時都間唔中聽到一啲弟兄姊妹可能喺個教會嗰個羣體個氛圍就唔關，即係講太多感受啦，即係好多時都係窒來窒去咁嗰啲啦，咁就有時都會即係未必講到自己真正嘅感受都未定嚇。咁呢個叫推心置腹級㗎啦，已經嚇咁。好啦，第一級哇，人與人之間交流嘅最高境界咁樣，相互交流。你有冇試過一個咁樣嘅咁深入、咁暢快嘅人際嘅交流咧？咁樣嚇。我想同大家即係答下呢一份問卷啊。呢份問卷咧係講一個人際上面嘅真誠嘅一個問卷嚟嘅嚇。咁佢有兩個向度嘅，一個咧就係喺親密關係上面，其實我哋係要冒險嘅 risk taking 嚇。咁另外一個層面咧就係一個真實關係裏邊咧，其實我哋係唔接受到有一啲嘅即係隱瞞啊，或者叫做 deceptions 啦咁嚇。咁我一路睇呢啲問題嘅時候咧，咁其實都可以幫到我哋咧有一個好好嘅反省下，我而家同我哋身邊嘅人嘅相處，其實即係喺邊一條上面，其實可能我需要去正視下自己咧咁樣嚇。咁所以我想你哋咧都如果你印咗出嚟咧，咁你有支筆，你就一間逐條，我好快好同大家高呼嘅過程裏邊咧，你圈起一啲你覺得呢度有時我都會咁樣嘅，我都要提醒下自己咁樣嚇。好，咁嗱親密關係上面嘅冒險咧，即係啲題目其實基本上係比較正面嘅嚇。咁我諗我哋要反省就話我哋會唔會因為對方一啲情況咧，我哋唔敢冒呢個險咧，得唔得？冒險啊講緊咁嚇。咁譬如當我同伴侶一齊嘅時候，我完全係可以做自己嘅咁樣嚇。咁有冇人係覺得唔得㗎？做自己會死得好慘㗎。即係同我哋最親密嘅人一齊嘅時候即係可唔可以即係孭啡啲自由開放啲咁或者唔使戴面具咁樣嚇咁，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返到屋企應該係最自由、最釋放、最唔使包裝自己嘅咁樣嚇。咁我諗如果大家返到屋企仲要即係有提高警覺咁樣生活咧，就幾慘下。第二，即使佢唔理解我都會同我伴侶分享我最深刻嘅想法。有冇啲時候你係感覺你身邊嘅人未必明得到你嘅咧？你會唔會因為佢唔明你唔講咧，唔去分享咧？定係算啦，就算佢唔明，我都好想將我呢一面俾佢知道咧咁樣嚇。嗱呢下咧，其實有時候我都未必做得好足嘅，即係叫做平心而論。有時候我哋都會，我公司啲嘢佢點會明啊？或者我呢個行業裏邊啲掙扎佢唔明㗎啦，佢唔明我咪費事講啦咁樣，得唔得？咁但係你如果越嚟越多啲嘢唔講咧，其實你同你嗰個即係親密嘅伴侶咧個關係就會越嚟越疏啊。咁所以呢個有時都要提醒自己，即係我都要繼續講咁樣啊。咁我係有因為教呢一堂同埋寫呢本書嘅緣故咧，其實都鞭策到我自己講多咗啲嘢俾老婆聽㗎啦。明唔明我意思？其實係要被提醒嘅嚇。咁有時我哋都會説咗佢咁樣嚇。好，第三條。我誠實地回答伴侶發出關於我嘅問題，話呢個都唔容易嘅，又去咗邊啊咁樣，聊街咯咁，即係當你俾人質問你嘅時候咁樣嚇，點解咁遲先返或者點解唔講咁樣嚇咁，即係當俾人 challenge 嘅時候咧，我可唔可以如實地咁樣，好似耶穌話是就説是，不是就説不是咧咁樣嚇，即係如果你諗返啲情景咧，有時候我哋真係未必咁敢去冒險嚇。好，第四，即使佢可能唔會分享佢哋深刻嘅感受，我都會同我伴侶透露我深刻感受。即係話，有時候我哋人與人之間嗰個交流係我等你講先，你講咗幾深入，我就講翻幾深入。你唔講，我又唔講，明唔明啊？即係有時跌咗落一種 exchange 嚟嘅，即係話你講得深啲，我又打開啲咯；你唔講，我又收埋啲咁樣樣。咁一個真誠嘅人咧就係咁嘅，就算對方唔行先、唔講先，你都照去嘅。其實呢個都係值得鼓勵嘅態度嚟嘅。當你咁做嘅時候咧，嗰個人就會開放多少少嘅。你首先閂掣咧，擰水閂咗水喉咧，咁其實對方可能更加會保護自己都未定嚇。
當我被伴侶説嘅話傷害咗嘅時候，我會讓佢知道。咁睇下點樣俾佢知道啦。咁我估呢個都係叫做即係唔係黑面或者鬧翻佢轉頭嗰隻啦，而係即係平常心咁講到。其實當你咁樣講呢啲嘢嘅時候，其實我唔開心，我俾你嘅説話吉親。即係你講唔講到呢啲嘢咧？嗱，呢個係要流露你自己脆弱嗰面嘅，因為你咁講咧，隨時俾人再吉多下嘅。有冇搞錯啊？咁渣嘅，少少嘢都痛，係咪男人嚟㗎？咁樣嗰啲咧嚇咁你係要有剔一個咁樣嘅危險㗎嚇。我公開地將自己對其他人嘅諗法同埋感受分享俾我嘅伴侶啊，即係呢個 open 咧，講緊 open 嗰個層面啦嚇。第七，我一直告訴我伴侶做現在所做嘅事情背後嘅真正原因同埋動機。嗱，呢個其實有啲時候，我發覺好多夫婦咧都冇乜交代嘅。點解佢揀呢樣嘢或者要做呢樣嘢咁樣？即係唔會講到後邊嗰個下邊嗰個原因，你個動機，你有啲乜嘢驅使你咁做咁樣？其實你能夠講到咧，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大家對方會有啲多啲默契，知道你其實諗啲乜咁樣嚇。好，第八，我嘅生活好似係伴侶能夠打開閱讀嘅書籍，即係 open book 嚟嘅你，即係你有冇人可以咁 claim 自己？你係啊？我陣間揾你分享下點解可以做到呢樣嘢先。好，第九，我願意向我伴侶透露自己最親密嗰部分，即係最 intimate、最深刻嗰部分啦嚇。第十，如果我懷疑伴侶沒有和我完全開放，我會挑戰佢，敢唔敢啊？呢個即係話其實一個真誠嘅人有時都唔容易相處㗎。調翻轉咁諗，明唔明啊？因為你真誠咧，你就好想對方都同樣咁真誠。咁所以如果佢收埋啊或者唔表達咧，你有時都接受唔到㗎。你好想佢都同樣咁樣嘅嚇咁。書裏邊咧，我介紹咗呢個係一個技巧嚟嘅。呢個咩技巧咧？就其實係對於一啲即係處理我哋一啲情緒咧，即係話我哋其實恐懼嘅時候咧，我哋嗰個即係 tendency 啊，就會退縮啊、逃避啊、走咗去咁樣嘅嚇。咁而其實佢呢套係一套情緒調適，我哋叫做 emotion regulation 嘅技巧嚟嘅，係一個叫做一套行為治療嘅方式。咁佢提一樣嘢，我覺得都有意思，即係話當你嗰個情緒出嚟，咁如果情緒咧會帶嚟一種行動嘅傾向嘅，咁你咧就要 opposite 嗰個傾向去處理嗰樣嘢，咁你就解決到嗰樣嘢㗎啦。即係話其實譬如恐懼咁樣啦。恐懼我哋咪會裹足不前啊，會退縮啊咁樣。其實正式能夠解決恐懼嘅咧，就係迎上去咯，面對佢咯咁樣，得唔得啊？咁其實當你肯逆向咁樣去行咗出嚟咧，你發覺都唔係大不了啫，我都應付到嘅咁樣。咁嗰啲恐懼咧就會走咗去㗎啦。咁我就應用呢個 opposite actions 咧，就喺即係 risk taking 嘅時候，即係我哋可以點樣做？即係話我好怕我講咗呢樣嘢。我嘅伴侶，我老婆會唔會接受咧？即係譬如呢段時間，我買多咗啲嘢玩咁樣啦，咁咁樣咪即係平衡下自己心咁樣啦。買咗啲智能家居嗰啲嘢玩下咁樣啦。咁你可以靜雞雞攞個袋咁，佢唔係好覺咁樣帶翻屋企都得嘅，偷運翻屋企就得。咁但係即係咁大個人，冇理由要咁做㗎，係咪啊？嗰啲錢係我嘅，係我啲私己錢嚟嘅，點解我唔買得咧？咁樣咁所以其實。即係而家都係叫做理直氣壯叫做冇隱瞞咁樣話俾佢聽呢樣咩嘢嚟嘅，有咩好嘢咁樣。雖然佢唔贊成、唔認同，咁我唔會因為佢唔贊成、唔認同，我就唔去做某啲嘢㗎嘛。嗰樣嘢又唔係傷天害理，係我一個興趣嘅發展啫嘛，係咪？係嗰啲錢又係我自己儲嘅，私己錢嚟㗎嘛。咁都要俾你話或者俾你否定咁樣咩？係咪啊？咁點做男人啊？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咁樣嘅習作啦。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少啲咁樣收埋啊、縮啊嗰啲行為咧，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好，咁啊呢個問卷咧第二部分咧就係講即係對於一啲 deceptions 啊，即係一啲即係唔係咁真實啊，帶咗一啲隱瞞啊嘅部分咧，我哋係一個真誠嘅人係唔接受到呢啲嘢嘅，得唔得啊？唔接受到嘅。好啦。咁呢度有成12條，咁我又好似頭先咁啦，即係你喺12條裏邊揀1-2條，你覺得我都有一個傾向嘅時會咁嘅咁樣。
好，第一條都容易嘅，我寧願我嘅伴侶對我有一啲正面嘅睇法咧，而唔係一個完全準確嘅睇法。即係睇到我好嘅面啊，唔係全面咁樣啦嚇，即係將一啲冇咁好嗰啲咧冇就唔俾佢睇到咁樣啦嚇。呢個係咁樣嘅講法啦。第二，如果能夠讓我伴侶高興嘅話咧，我願意對自己講一啲白色大話，即係為咗對方 happy 嘅緣故，你會唔會講一啲白色嘅大話咧？第三，我會避免提出一啲話題同我伴侶討論，知道嗰啲係叫做即係燙嘅樹啊嘛，即係熱辣辣嘅，你一掂咧就會辣親㗎啦咁樣。第四，我故意隱瞞自己對某啲事情嘅真實感受，以免惹怒咗我嘅伴侶嚇，驚佢嬲，因為怕 anger，所以我就咁樣。第五，關於我一啲會讓伴侶感到難以相信嘅事，我有時會試圖讓我伴侶以為事實並非如此，即係呢個 deception 啊，隱瞞嚟嘅。第六，如果我伴侶知道真實嘅我係咁，佢可能會感覺到驚訝同埋失望嚇。其實有時候我哋都會過一啲好私隱嘅生活嗰面咧，其實如果真係俾我哋身邊人完全知道咧，其實佢係好錯愕嘅。即係譬如我哋男士可能有時都會性慾啊，或者啲黃色資訊啊，或者一啲即係婚外嘅關係啊等等咧，其實嗰啲係即係因為我嘅輔導裏邊，我係做好多婚外情啊，咁嗰啲婚外情一定係帶咗好多隱瞞大話啊，咁一俾人踢穿咗咧，其實係好大件事，好失望，冇諗過你係咁，即係成個眼鏡跌晒落嚟咁樣都會嚇。咁不過即係其實真實嘅我哋有時係咁樣。咁嗱，其實如果你慢慢越嚟越儲咗呢啲咁樣嘅習慣，隱瞞呢樣隱瞞嗰樣咧，咁其實係對個關係唔好嘅。慢慢養成咗就係你會即係越講越少咁樣。好，第七，我寧願成為我伴侶想要成為嗰啲人，而唔係一個真實嘅人，即係活喺佢嘅期望底下咯。佢期望我咁，我就照足佢個期望去做咯，冇咗自己咁樣啦。第八，為咗避免我哋發生衝突，有時我會話俾我伴侶一啲我認為佢想聽嘅嘢，而唔係真實嘅嘢，怕衝突，所以就避咗。第九，我對個伴侶有一啲唔太了解嘅事情。咁呢度要睇翻個原文先，好似唔係太過觸摸到佢嘅意思。第十，如果我知道伴侶對某啲事情真實嘅感受，我可能會感到失望或者受傷嚇，即係相應啦，即係相應嗰種自己唔想隱瞞，你都想你嘅配偶唔好隱瞞嚇，所以你都好想知道晒佢啲真實嘅一面咁樣。好，第十一，我寧願認為我伴侶係最好，都唔想知道關於佢全部嘅真相嚇，即係會唔會做鴕鳥咁樣嚇？即係佢有啲地方唔靚咁樣嚇，所以唔想睇咁樣嚇。咁12，如果有助於我哋避免爭論，我寧願我伴侶保持某一啲諗法同埋感受嚇，即係都係避咗咁樣。咁所以我就簡單總結咗呢份問卷一啲嘅特點啦嚇。咁點解我哋要隱瞞真我表達咧？咁即係不外乎嗰份問卷提醒我哋啦，想自己喺對方心中留一個好印象啦，怕佢唔高興，怕佢失望啦。怕對方有難以接受自己嘅地方啦，即係佢唔接受咁，所以我唔俾佢知啦。為咗避免衝突同埋爭論啦，或者想投其所好啦，令佢開心啦咁樣，即係不外乎係呢啲咁樣嘅原因。大家贊唔贊成啊？即係好多時我哋都會咁。咁而用嘅方法就係白色大話啦，逃避唔講啦，唔表達啦，選擇性啦，流露一啲覺得對方會接受自己嘅嘢啦，或者假裝一個唔係真係嘅自己咁樣嚇。咁我就將呢份問卷嗰啲核心嘅信息咧，就 summarize 咗出嚟嚇。好，咁我想大家又睇下啦，即係呢12條裏邊。有邊一條或者呢一兩條，其實即係你對有時我哋都係會閃咗去，逃避咗去。咁係邊啲情況係你會比較自己會 common 啲嘅咧？咁樣跟住呢個環節咧，呢部分咧，我覺得都好重要下嘅，就係話當我哋take risk 啦，去流露真我啦。咁你知道你講真話咧，其實係會對方可能唔係好接受㗎嘛。咁佢會有出咗啲情緒啊、反應啊，咁啊令你好似你心裏邊可能會就話：唉，早知唔講啦，我都叫做唔好講噶啦。要睇下而家又衰咗啦咁樣，明唔明啊？即係有時候我哋裏邊內心係會咁樣樣打沉翻自己嘅，即係好似自己鼓起勇氣做啲嘢咧，就原來係即係有個唔好嘅結果嘅咁樣嚇。咁嗱，呢個係我哋內心咧，即係好多時會出現一個情況，就係話當人哋有個回應。咁佢如果反應唔係咁理想啊，或者俾面色你睇，或者窒你兩句咧，咁我哋會俾佢嗰種咁嘅反應咧，就打沉咗嘅喎。
咁呢個咁樣嘅想大家提高自己嘅 awareness 咧，其實呢啲係好常出現嘅。咁你可能就會收埋縮咗，或者反彈一兩句咁，就不歡而散都未定嘅。咁我哋就話，當你 aware 有留意到自己有出咗呢啲對對方，因為對你流露真我嗰種負面嘅表達咧，你即係要調適翻自己嘅情緒。一個人由一種唔開心或者俾人拒絕嘅狀況，轉換翻一個即係好似能夠體諒佢，或者即係唔好俾自己因為呢次失敗咧，就以後都唔再打開自己，唔再 take risk。咁我覺得我哋係需要即係操練下嘅，得唔得啊？即係俾人拒絕，操練下俾人拒絕嘅心情。然後拒絕咗之後，或者俾人反彈咗之後咧，咁你係要喺裏邊調適一下，然後諗下即係或者設身處地諗下佢點解會咁樣反應。咁然後你留心下自己啲 self talk 係一個比較負面啦，定係一個比較中和同埋正面嘅，即係你會唔會可以自我鼓勵一下嗱？今次革命尚未成功我仍需努力咁樣就或者因為佢成長或者佢個性格，其實佢要接收我呢部分咧係有難度嘅，我明白嘅，得唔得？即係我講緊，我哋係可以有一啲比較好啲嘅 self talk， 令我哋咧就唔係俾佢打沉，而係調適翻自己反彈，即係我哋絕地反彈咁樣，唔係還擊，絕地反彈，反彈翻就係一個比較即係平常心嘅狀態去再嚟過，得唔得？咁我話俾你聽，即係你老師，我其實都係喺度有時操練緊呢啲嘢嘅咁作為一個鼓勵其實你對你一啲親密嘅人咧，其實有時都係會咁嘅，即係譬如對仔女啊，或者對配偶啊，對父母啊，其實好多呢啲嘢嘅即係可能你有一個好難頂嘅阿媽，即係佢哋都有成日都好少，通常阿爸多啲嘅，阿爸咧，即係你想叫開把口讚你一兩句咧，可能係好難都未定咁你會唔會用到你嘅方法表達你呢個真誠嘅需要，好需要俾佢肯定咁樣？但係如果佢再踩多你一腳，咁你又點調適自己？即係預咗你踩㗎啦，踩啦咁樣然後平復翻，然後又再修補翻個關係。咁其實呢個係我覺得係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即係操練我哋嘅一啲叫做抗逆力resilience 即係俾人打低咗起翻身咁。咁呢個係我哋人嘅一個即係有韌力嘅素質嚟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試一試，好嘛？即係如果你有唔係特登攞啲機會嚟俾人打啦咁即係但係如果你試下流露真我，而第一下反應唔理想嘅話咧，你點樣調適自己，好嘛？咁睇下嚟緊呢個禮拜你有冇機會操練下呢樣嘢，好冇？如果有成功嘅見證，可以下次上嚟分享。好，咁跟住我咧就會講下啲我嘅本行啦。我就即係對啲男女嘅相處特別男人嘅成長佢嘅發展咧就特別有負擔嘅。咁早年我係寫好多男人書嘅，即係男人的面具、從未遇上的男人、男人大丈夫咁樣啦。即係其實我寫男人嘅嘢咧，差唔多好多都寫過噶啦。即係講面具啦，講做丈夫啦，講做爸爸啦，男人嘅情緒啦，點樣輔導男人啦咁所以其實係喺嗰個範疇裏邊咧，我都有好多嘅研究啦咁樣咁其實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話好多年前有一本書叫做《男女大不同》Man of a Mars, Women of a Minute 咁樣啦即係嚟自兩個星球咁樣。咁呢樣嘢咧特別係放喺溝通情緒表達上面咧，我有一個咁樣嘅即係觀察咧，就係男女溝通咧係有幾多差異嘅。咁嗰啲差異咧，其實我哋要去理解啦，同埋要接納咁樣啦。咁同埋嘗試去表達自己咁樣呢度有2、4、6、7，有7個即係男女喺唔同層面上面嘅差異啦。我唔知你望落去有冇邊個你即係特別認同㗎啦有人話男人咧呢個係一個語言學家嘅分析嘅，佢用男人係好着重個 hierarchy 嘅，即係我同人相處咧，我嘅高低，我同你平輩定係點咁樣。咁所以其實佢係對呢啲嘢好 sensitive 好敏感。即係譬如特別紀律部隊咁樣啦咁即係你邊個係你上司，邊個發施號令，你要服從邊個咁嗰啲咧？咁我哋好敏鋭嘅咁你一揾到自己個位咧，你就知道點樣 perform 嘅。即係如果你係我上司，我咪聽你講咯；你係我下屬，我就識得點樣指揮你咯。我係你平輩，我同你競爭咯。即係我哋係好知道呢啲嘢但係女人個世界係唔同嘅，女人係好想
透過人際相處同你 make connections 嘅聯繫嘅嚇。咁所以喺即係兩性相處上面咧，有時候個溝通嗰個落差就係咁啦。即係呢個我都成日考一下啲聽眾嘅，多數考男人啦。邊個男人喺屋企，你阿媽或者你老婆叫你做一樣嘢，譬如揼口釘、掛下啲嘢，係男人先做嘅，不過而家女人都做嘅呢啲。有冇邊個一叫你就即刻起身去做嘅？舉手，反應好快嘅啊！呢個好獨特嘅男人嚟嘅。但係其實男人係唔中意你一叫我咧就即刻反應嘅。點解咧？因為你叫佢，佢就即刻做嘅話咧，係好似你高過佢，佢個 hierarchy thinking 出咗嚟啊！你指揮緊我，我唔鋸。咁通常男人咧係等5分鐘就夠噶啦。5分鐘之後咧，佢內心咧有個自我嘅 self talk。我而家得閒，我決定而家做。明唔明嗰個差異啊？即係你一叫我即刻等陣先。通常我哋第一個反應係等陣先啦，明唔明啊？即係好少即刻反彈，即刻去做嘅嚇。咁因為攞翻嗰個 autonomy， 同埋咧係唔想被你個 hierarchy 操控指揮，得唔得啊？即係男人，所以精嘅女士咧就會咁講啊，呢樣嘢唔急㗎，你慢慢嚟嚇。總之幾時做好俾我就得㗎啦咁。咁佢又覺得你尊重佢，唔係命令佢，反而佢咧就做得快啲嘅，得唔得啊？你指揮佢命令佢咧，不過你話喂，我成日唔知等到幾時佢都唔喐咁樣。咁啊好多時都係我諗係嗰個你要 sensitive， 即係對呢樣嘢，即係高低啊、指揮啊咁樣嚇。咁特別呢個年代咧就女士們揾錢多過男人，係嘛？即係 money is power。咁即係有時我哋就會跳咗一種自卑，係咯，你有錢，你話乜就乜咯。啊，你話買啲嘢咪買咯咁樣，明唔明啊？即係一種好無奈啊、就範啊咁樣嘅悲哀啦。好咁啊！嗱，女人咧就係喺個溝通嘅過程裏邊咧，好着重同你嘅聯繫嘅。佢好想好 considerate 啊，好想親埋你玩啊咁樣樣嘅。咁所以我遇過一位即係一個咁嘅例子啦。個太太見到個先生夜晚喺屋企對住電腦做嘢做得好辛苦咁樣，咁就問佢：你想唔想落去宵夜食糖水啊？咁樣。咁個老公如果係埋頭苦幹做嗰啲咧，通常佢會點講？唔去啦咁樣。咁好平常啫。但係太太會因為先生唔領情咧，係會唔開心嘅喎。我戥你咁辛苦，為你即係 make 咗呢個 suggestions， 點解你唔領情咧？但係對於男人嚟講咧，佢係拗晒頭嘅，因為個太太因為要 being considerate 咧，佢就會話你想唔想去咁樣。咁男人就接收啲信息好直達嘅啫。你問我想唔想，我咪話唔想咯。做咩你唔開心嘅？你唔係問緊我咩？明唔明啊？咁女人如果真係你好想去嘅話咧，老公我想同你一齊去咁。咁個男人如果收到咁嘅信息咧，佢會因為你想去係嘛？我陪你啦咁樣。咁佢好似有啲 achievement 啊，明唔明我意思啊？咁所以嗰個語言嘅微妙嘅地方咧，有時就喺呢啲位嘅，即係佢因為發出一啲嘅邀請咧，係想同你 make connections 啊，你唔接受佢嘅邀請咧，即係同佢 disconnect， 咁佢就唔開心嘅咁樣樣。好，咁跟住咧就講處理情緒。處理情緒咧，其實我有個咁嘅圖嘅。咁嗱我哋有情緒，即係帶咗啲唔開心嘅嘢翻嚟同人，即係同你嘅伴侶啊或者朋友一齊嘅時候咧，咁其實處理情緒有兩個方向嘅。呢個有少少 gender difference。男人睇情緒處理咧係點嘅咧？就係我處理咗情緒，唔係我處理好個問題，就唔需要處理情緒。明唔明嗰個先後次序啊？咁所以點解男女大不同話啲男人要匿入山窿咧？你估佢匿入山窿做啲咩咧？其實佢係俾佢個困擾咧，就令到佢想諗計去解決個問題啊。咁所以男人當佢煩惱啊或者有情緒嘅時候咧，佢第一樣嘢最唔想就係佢老婆問佢點解。其實佢喺嗰時候想靜下，想有個空間，想自己 sort out 下乜嘢事，最好揾到個方案解決咗佢。咁但係呢個同女人嗰個觀點咧又唔同嘅。女人喺處理情緒嘅時候咧，佢係用一個壓力煲嘅方案嘅。
壓力煲係點㗎？好大壓力㗎，要打開個蓋啦，即係話要抒發啦，要分享啦，明唔明啊？咁所以其實一個咧係 emotion focus， 一個就 solution focus， 得唔得啊？即係大家嗰個向度唔同。咁所以嚟到呢度咧就會撞板嘅。咁當一個太太譬如喺公司俾老闆或者俾同事笑，佢唔開心，翻到屋企咁樣，咁佢就講啲嘢唔開心，即係想揾個老公傾訴呻下咁樣啦。咁在座當中啲做太太，你覺得你嘅老公識唔識得回應你呢啲需要㗎？男人咧有幾個經典嘅回應嘅。第一，否定你嘅情緒，咁小事使唔使咁唔開心啊？第二，教你點做，好容易啫，咁做咪得咯。第三，做球場嘅評論員，老婆唔好話我唔話你啦，你咁做嘢真係唔掂㗎。咁就衰晒。三個 response 咧都係唔掂嘅。我成日講笑咧，男人係相當蠢嘅。蠢喺邊度咧？因為情緒冇話對錯噶嘛，有就有噶嘛。咁你否定佢咁咪即係話，咁個女人嘅心態就係你唔明，我要講明你。咁就要講好多 details 個古仔嗰啲來龍去脈，同人相處對話，佢嗰啲人嘅面部表情，明唔明啊？係成串嘢㗎。但係其實個男人冇預備要聽呢啲嘢㗎嘛，即係你鬧你太太講多啲嘢咁解嘅啫咁樣。咁所以其實對於太太嚟講咧，個先生其實好簡單嘅啫，好似我哋做輔導員咁就得㗎啦。你好慘啊咁，好辛苦喎你咁樣，就千祈唔好話咁辛苦唔好做咯咁樣，咁就冇啦，因為你即係帶唔起嘅呢樣嘢咁樣。咁所以其實對於一個女性嚟講，因為佢取咗一個咁樣嘅角度啊，有情緒要抒發，你就即係成日做冚蓋啊，唔俾佢表達咧，就係會弄巧反拙嘅。但係男人係冇錯嘅喎，點解我咁講啊？佢係用緊解決自己情緒方法嚟幫你嘅。我想大家要欣賞翻對方，點解要俾 solution 你啊？因為佢係咁樣解決自己情緒噶嘛。我匿入山窿諗到個方案好正，解決咗咪冇情緒咯。佢同樣咁樣係趴喺你身上嘅啫，只不過佢唔知原來你係第二種結構嘅，你係 emotion focus 嘅，佢係 solution focus 嘅。呢個係兩派嘅輔導嘅模式。好，咁啊調翻轉啦。男人咧就唔開心，翻到屋企，太太咧就好 sensitive， 好敏鋭，咁就問啦：老公做乜嘢唔開心？最經典嘅答法：冇啊！你講大話，快啲講。嗱，因為對於女人嚟講咧，佢會覺得佢要幫到你抒發情感啊，佢驚你屈喺裏邊啊，佢驚你早死啊。佢驚自己做寡婦啊，明唔明啊？嗱，實際上真係女人我哋有啲咁嘅研究嘅，即係女性因為 self disclosure 自我流露得多同埋豐富咧，其實佢係長命啲嘅。男人係傾向壓抑啲嘅。我諗翻起咧，近時住七層大廈或者住啲村屋咧，嗰啲阿媽咧係好健康嘅。點解？街頭行到街尾，一陣間行過即係隔離師奶喺度炒緊餸，你又同佢傾幾句咁樣，乜嘢咧倒晒㗎啦。即係咩情緒啲嘢都抒發晒㗎啦。今時今日私人樓宇咧，即係個人閂晒門，其實就少咗一個社群嘅聆聽嘅空間。近時我哋我都好少聽阿媽同我哋呻嘅，因為佢有大把人可以幫佢呻，喺大笪地啊，喺街市啊已經搞掂晒㗎啦。咁而家你哋就要揾輔導員咯。咁貴係咪？其實唔需要㗎係咪？咁所以呢個差異咧，我想大家知道係有分別。另外咧就唔好太過對對方嗰種方式咧反彈，因為佢係用緊解決自己嘅方式嚟幫你，得唔得？因為太太唔想你 suppress， 所以佢叫你講。但係你嘅諗法就係我好煩，我而家要空間諗解決方案，你可唔可以唔出聲，靜啲得唔得？其實兩個都冇錯嘅，只不過大家活喺兩個唔同嘅時空啫。咁我想大家學識去 appreciate 呢樣嘢。好，翻嚟就言語嘅多寡，大家覺得即係男人女人講嘢嘅，即係教書冇辦法啦，喺個台度就講好多嘢啫。但係其實平時我唔算講好多嘢嘅人嚟嘅。咁傾向咧係咪女人多嘢講過男人啊？男人講嘢比較 brief 嘅、短嘅，
概略啲嘅，女人就有情節嘅。我早年咧就出嚟做輔導嘅時候咧，就見咗一對夫婦。咁嗰個太太係家庭主婦嚟嘅，咁個先生係啲行政高級人員日理萬機咁樣嘅。咁佢就頂唔順個太太，佢一翻到屋企咧就嗶哩吧啦講晒成日發生嘅嘢俾佢聽咁樣，湊仔嗰啲經啊、買餸經啊咁樣。咁個先生最經典一句説話：老婆，我都唔知你講成番説話有啲咩 point 嘅你，冇 point 啊！你可唔可以第日 make 個 summary 先同我講啊？你話幾 hurt 咧？係嘛？即係冇人聆聽你咁樣。但係其實你知唔知，對於呢個太太嚟講咧，佢能夠咁巨細無遺咁樣將啲細節去表達咧，其實係我哋叫做 storytelling， 即係其實一個人能夠將佢經歷啲嘢咧，由頭到尾講一次俾另一個人聽咧，其實嗰個過程本身咧係佢 revisit 自己啲情緒嘅。點解要咁多細節咧？點解嗰人扁嘴啊、黑面啊，同其他人吱吱喳喳咁樣話我啊？咁嗰啲佢都要描述咧。因為越具體咧，佢就係好似再重新經歷過嗰樣嘢一次。咁然後佢經歷多次，然後有一個整理嘅機會咧，咁佢就舒服晒。講完就冇嘢啦，得唔得？所以點解女人長命啲啦？因為佢講嘢仔細啦，佢係將佢情緒再洗滌一次啦。我哋就冇呢個空間啦，咁所以我哋要男人都要學下打開自己嘅心，講下古仔，咁以至咧自己會健康啲嚇。好，咁頭先講咗啦，就女性講嘢比較間接啲啦嚇。頭先講啊，你想唔想落去食糖水啊？係間接嘅，其實佢想先生陪佢，佢驚佢辛苦咁樣。但係男人係比較直接嘅，你都冇講，我點知啊？我估唔到嘅喎，明唔明啊？即係我哋唔中意猜米嘅咁樣嚇。咁喺愛意表達咧，男人就用行動多嘅。去百佳同你抽咁多嘢翻嚟，仲唔係愛咩？咁但係就成世人都講唔出我愛你啊，你好靚嗰啲講唔到嘅。咁女性係需要喺言語上嘅安慰啊、肯定啊咁樣啦嚇。男人嘅聚焦咧就多啲喺事物嘅，咁所以講政治啊、講 hi-fi 啊、講啲 high-tech 嘢咁樣。女人就人際嘅，咁呢啲都係有啲差異喺度。好，咁大家咁多男女大不同，你有冇覺得即係同另外一個性別相處啊、生活啊，其實好多嘢學㗎，即係你係識多一個世界嘅嘢嚟㗎。好，講下男人好嘛？男人喺我嘅研究裏邊咧，就其實有一個好經典嘅説法，呢個係我喺 Fuller 嘅老師啊，即係佢做男人嘅 study 嘅 man study，咁就係用一個説法就係 inexpressive male。不善於表達嘅男人咁樣，咁男人其實係佢要唔係話佢講唔到啲政治啊或者觀點啊嗰啲，呢個不善表達講緊不善表達自己內心世界、自己嘅情感、自己一啲內心嘅感受係點咁樣嚇。咁係咩原因咧？咁因為男人其實喺個成長過程裏邊咧，佢覺得講埋晒呢啲情緒啊、感受嗰啲嘢咧係好女人嘅，得唔得？咁所以佢阿媽先係咁樣噶嘛嚇，即係阿媽係女人，阿媽好多嘢講啊。咁我見到阿爸係翻嚟唔出聲嘅，冇嘢講嘅咁樣。咁即係其實 emotion 嘅 expression 咧係俾人睇係一種 feminine 啲嘅表達嚟嘅啊。咁第二咧就係男人其實係容易受傷嘅男人，咁所以佢就唔係好想流露啲脆弱嘅嘢俾你知咯 ，vulnerable 嗰啲嚇。咁呢個最經典嘅就係話小學生喺球場跌倒，男同學同埋女同學跌倒咧，係一個好唔同嘅對待。男仔跌倒，如果喊咧，俾其他男仔恥笑；女仔整傷喊，成班人呵護，係咪好唔公平啊？點解受傷唔可以喊啊？唔係好明喎。其實流血不流淚咁樣，咁其實我心目中好嘅偉大英雄咧，佢係又可以流血又可以流淚嘅，兩樣都流咧係更加好嘢嘅。咁喺即係社會心理學嘅研究裏邊咧，就對於男人不善於表達自己嘅內心世界咧，有一個即係拉丁文嘅砌一個字叫 alexithymia。alexi A 咧就等於 without，lexia 即係就字咁解啦，thymia 就情緒。
即係話一個呢個學名嚟嘅。如果你上網打呢個字咧，其實你揾到好多男人嘅情緒表達啊、治療啊嗰啲咁樣嘅方案嘅。Alexithymia。咁即係話其實我哋係喺我哋嘅內心裏邊咧係冇乜詞彙啊，冇乜字眼去形容自己嗰啲情緒嘅。咁即係我都知道好多輔導員咧，即係幫人表達情緒最中意就係攞幅圖咧，好多樣嗰啲咧，即係喜怒哀樂啊，嗰啲 facial expression 咁樣。而家你係點？邊一個咁樣？你而家嘅狀況係點咁？咁原來有時候我哋都要用呢啲嚟幫下自己去表達情緒。咁而男人咧，其實喺情緒表達上面咧，有一個好 common 嘅現象，一個咧就叫做 rubber band 橡筋。橡筋係點㗎？即係拉到行咧，發一下咧就好強嘅。其實男人係平時嘅情緒唔算好多表達，但係因為壓抑，咁到佢壓到就嚟要爆炸嘅時候咧，佢出嗰下反彈咧好大嘅，砰一聲，好強烈嘅。咁呢個咧係有時嚇怕咗啲人嘅。咁另外一個嘅現象叫做emotional funnel，即係個情緒嘅漏斗。漏斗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其實一個細路仔啊，2-3歲嘅男仔咧，有啲心理學家即係做過研究，影低佢啲面部表情咧。其實2-3歲嘅男仔咧，其實個面部表情好豐富嘅，喜怒哀樂啊，好多嘅表情都有嘅。咁但係一路大，一個透過一個社會化嘅過程，男人咧就篩選咗某啲情緒可以表達，有啲唔可以嘅。男人最容易表達嘅情緒係 anger 憤怒，因為憤怒咧係比較強嘅，猛啊、憤怒啊嗰啲。但係如果你係流淚啊、哀傷啊、羞恥啊嗰啲咧，我哋睇為一種脆弱嘅感受嚟嘅。咁呢啲脆弱嘅感受咧，我哋就唔係好俾自己流露嘅，得唔得？即係你流露咗好似好瘀咁樣。咁所以喺而家即係對於情緒嘅認識咧，我哋將情緒係分開2個層次嘅 primary emotion、secondary emotion。好多時憤怒咧，我哋睇為係 secondary 嘅，因為一個人點解嬲啊？憤怒啊，通常係受傷，或者俾人瘀咗，俾人笑，你咪嬲咯，俾人傷害。咁所以呢個係我哋嘅限制嚟嘅。如果你識得一個男人好善於表達自己情感啊，咁其實係好好嘅，即係你會覺得好容易同佢接觸啊、相處啊咁樣。但係如果佢成日收埋啊、壓抑啊、叫極把口都唔開啊，咁你覺得好難同佢相處嚇。咁所以其實我喺本書裏邊咧就寫咗即係關於男人即係不善表達情緒嘅一個即係好多場嘅我哋人與人之間嚇競爭啊，有時女人都係我哋一埲牆嚟嘅。因為我識得好多做老公嗰啲咧，其實佢唔係好識同自己老豆相處啊、阿媽相處嘅。娶咗老婆翻嚟咧，就即係懟咗老婆出去做個中間人，明唔明啊？老婆你同我阿媽講啊，同我老豆講啊，咁樣得唔得啊？咁啊自己唔使講咯。咁其實我哋真係要個男士自己去正視翻或者面對翻自己嘅親人。女人有時太過縱壞咗啲男人，好多情感啊、人際啲嘢咧，你幫佢代勞，做咗佢橋梁，咁佢咪少咗去操練咯，係嘛？咁其實你應該鼓勵下佢，你去啦，呢個你阿媽嚟嘅喎，係咪？得唔得？明唔明我意思啊？其實我哋要被挑戰嘅男士們。好，咁其實男人咧要表達情緒咧，原來唔係咁容易嘅，好多關卡嘅。咁呢度咧係一個研究男士情緒表達咧，原來有5個步驟咁犀利嘅。第一就係嗰種認知前嘅反應啊，即係其實我哋有情緒係身體作出反應先，即係胃痛啊、緊張啊，個身體其實係儲咗好多我哋嘅情緒。如果你aware自己個身體嘅反應咧，咁然後你再慢慢觸摸翻自己啲情緒咧，係喺呢度嘅。咁第二個步驟就係個 awareness 啦，即係你開始留心到我有啲嘢。嗱，第3個 step 咧，我想攞出嚟強調一下，我哋對於自己嘅情緒，如果俾到個 label 嘅咧，個作用喺邊度？即係而家我係好哀傷，或者我而家好恐懼、好戰驚。其實就算驚咧，都有好多唔同層次嘅反應嘅，即係成個人 panic 啊。震騰騰啊！我哋中國人係中意用身體語言嚟講，哇個胃抽晒筋咁其實緊張咁解啦，係咪嚇咁？當你 label 到自己情緒咧，嗱一個人如果佢裏邊混亂咧，通常我哋喺一個處境咧通常係多過一個情緒㗎。當我哋 label 到我哋情緒嘅時候咧，咁我哋唔係話啲情緒冇咗，而係裏邊唔使咁混亂。
即係當我哋混亂嘅時候咧，真係好煩啦，好乜嘢咁。你俾唔到一個情緒個名俾自己咧，你就 settle 唔到自己。Labeling 咧，即係好似創世記，即係亞當夏娃都做呢樣嘢啦嚇，為啲動物命名咁樣啦。命名本身係賦予嗰樣嘢一個即係定位啊，或者個情況。咁所以其實我哋嘅情緒，如果你 label 到咧，點解要做嗰啲良心省察啊，觸摸翻自己情緒？咁其實 label 咗之後咧，我哋就安頓到自己嚇。好啦，不過男人咧就嚟到呢步咧，佢仲有加多咗一個，佢要評估下嗰個情緒啊 accept。如果愉悅嘅情緒啊、憂傷嘅情緒啊、脆弱嘅情緒，佢唔 accept 咪唔表達咯，明唔明啊？要表達你自己 accept 㗎嘛，我都唔 accept 唔到自己即係被拒絕啊，咁我唔講真話咯，明唔明啊？咁即係嗰個 acceptance 好緊要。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仲有一個我哋都好睇嘅場景嘅，適唔適合流露嘅。咁所以而家有人話現代嘅戲院咧，可以係我哋一個即係好神聖嘅，俾我哋抒發情感嘅一個舞台嚟嘅。喺戲院，男人喺戲院流淚咧係最容易最釋放，因為冇人睇到，黑掹掹咁樣。咁好多年前我都講過下啲例子嘅，就係有個弟兄咧就聽一個好感人嘅見證，聽到好觸動，咁啊想喊咁滯，但係佢用隻眼睄到隔離嗰位姊妹。個姊妹目無表情，完全冇感受咁樣，咁佢就話俾自己聽：女人都唔喊，我都唔好喊。咁啊，將滴眼淚咧就逼翻上去。咁啊有時我哋都係咁攞隻手，好似喺度推下個眼鏡，其實每緊啲眼淚都未定咁樣。咁所以你見到咧，原來男人咧佢有好多關卡，佢先去到表達情緒嘅。姊妹們，你成班女人咧，你喊係好似係一件好。即係好值得鼓勵啊！人哋喊你唔喊係好唔應該啊！人哋講啲傷心事，你要講翻相同嘅傷心嘅事俾佢聽啊！咁樣對我哋嚟講唔係嘅，我哋要威水史，認叻嘅嘢就講，瘀嘢啊、哀傷嘅嘢啊。咁如果你嗰班人裏邊有啲競爭嘅對象咧，其實你就會收口，我唔可以語俾佢睇，呢啲唔講得，得唔得啊？咁所以其實你睇下男人情感係好多禁區。所以當一個男人肯打開佢心，嘗試表達嘅情感咧，請你唔好踩佢一腳。你應該嘅反應就話：講多啲，我想知道。即係唔好否定佢啊。係咪男人嚟啊？嗰啲係最唔應該喺女人口中講出嚟嘅。呢唔係男人嚟嘅，咁少嘢你都咁懦弱咁樣。我哋最怕俾人話懦弱，唔似男人，得唔得？咁所以即係呢啲係女士們嘅説話嘅禁忌嚇。好，最後啦，咁大家喺嗰本書裏邊有一篇文章咧，係我早年翻譯翻嚟嘅。咁嗰篇文章咧，我好中意嘅。咁其實就係講緊一個丈夫同埋太太之間嘅互動。其實你鼓勵你細心啲去讀下。其實喺裏邊咧，我哋係喺好 micro 嘅，即係話喺一啲片段、喺一啲互動、一啲反應嘅過程裏邊咧，其實我哋好多嘢發生嘅。咁呢度其實係好想大家去。即係捕捉到一樣嘢咧，就係話有時我哋越難以表達嘅嘢咧，能夠講得到咧係最好嘢。即係你有啲難言之隱，講下死唔講下死，但係你知道又要衝破自己，又要放低自己去表達一啲嘢咁樣。咁然後喺個過程裏邊咧，係會帶動到我哋嘅關係咧，能夠進深到去到另外一個層次咁樣。咁好鼓勵大家，嗰篇文係我好中意嘅文章嚟嘅。咁所以有冇人已經睇咗啊？鼓勵大家可以即係答下嗰個，即係其實係喺電光火石之間，你一個轉念，你可能好嬲對方，後尾又出咗啲憐憫咁，然後你又會修正自己一啲嘅對方嘅即係對待咁樣樣嚇。咁越能夠講到自己裏邊一啲好似好難表達嘅嘢咧，其實就係嗰個契機嘅開始咯。